捱過咗個冬天，就拜拜啦咁愛係不能夠容許其他嘢嘅。咁如果呢個人我純粹同佢做朋友，我得唔得咧？歡迎收睇聖誕特別版嘅男男女女加點成長，你哋好啊！我係 Alison 侯家明 Hello， 我係 Kman 李嘉敏。係又嚟到我哋健康好人生嘅 YouTube channel 當中，同大家再次準時見面啦！哇，其實真係好快又到聖誕咯喎！我都知道咧，每一年喺聖誕旺季咧，都係一啲交友平台當中嘅生意大好嘅時機嚟嘅。哇，好犀利！通常咧就係即係聖誕啦，一進入冬天咧，就係嗰啲交友平台咧，即係咧就最紅啊！係啊，最有需要啦。係啊，咁其實咧各自嘅平台咧都有做佢哋嘅 statistics 啊，即係 Bumble 啊、Grindr 啊、Tinder 都係講就係 Christmas 嘅時候咧，就係有一個最大嘅 largest spike 啊，即係直情唔係漸進式啊，淨係飆升啊，直線飆升嘅用戶增長。係啊，同埋一個好得意嘅情況咧，就係話 Christmas 咧就唔單止係 online app 咧就想識新嘅情侶，咁亦都係好多咧就係響 Christmas 嗰度咧揾翻啲 X 啊嘅一個最犀利嘅季節咁。好危險喎！呢個位好危險，好危險。點解咧？點解聖誕節要咁有愛咧？哎呀，咁我覺得即係有好多原因啦。咁心理學家咧就即係經常去即係研究呢個問題。咁當然啦 ，Christmas 咧就係即係成日都俾人感覺好浪漫啊咁樣。咁之前咧另外一個嘅 factor 我哋都有講過嘅，就係話原來咧室外嘅氣温咧越凍咧，就令到咧我哋咧即係 physically 啊身體上都真係想揾個人依偎下嘅，都要取下暖攬一攬咁樣。係啊，咁嗱第三樣嘢好得意喎，原來咧就有一樣嘢就叫做 stigma of singleness，即係話好驚咧，喺 Christmas 嘅時候咧，俾人標籤咧你仲係 single 你仲未揾到男朋友女朋友咁樣樣，咁可能因為 Christmas 好多 gathering 啊，好多應該係啲屋企人食飯嘅時候，你有一個人嚟啊，嗰啲係嘛？即係我哋農曆新年嘅時候，你幾時到你結婚生仔嗰啲係嘛？係啊，幾時到你派利是啊咁樣樣，真係唔想收啊，真係想俾翻佢啊咁樣樣。係有啲壓力嘅咁。係嗱，咁其實喺呢一個戀愛旺季當中啦，都希望趁住大家喺漁翁撒網式去揾臨急抱佛腳嘅方式去揾之前呢，不如趁呢個機會認識下自己先咧，好嘛？我哋不如講下聖誕前嘅擇偶條件，然之後先至講求偶嘅目標啊！係啊，呢個好緊要。即係嗱，我覺得而家現世代有好多唔同嘅愛情觀啦，好簡單。喂，原來有一樣嘢叫 snow globing 喎，雪球喎。即係咩啊？原來咧有啲人咧去睇關係咧，就係好似雪球咁，即係冬天嘅時候，特別想揾個人捱過咗個冬天，咁就好似一個雪球嘅形成啦。咁但係冬天過去咗啦，咁個雪球會點啊？融化，會消失啦。咁即係個關係都係過完個冬天捱過咗個冬天，拜拜啦咁樣樣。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咧就係最緊要，即係兩個人即係可能擇偶嘅時候，嗱。有啲關係咧係冇問題嘅，即係話咩咧？如果大家都係揾真愛，咁冇問題啊！咁咪大家一路行落去睇下啱唔啱咯。咁如果大家都係 snow globing 嘅，咁又 OK 咯，係啊，唔會好 hurt 啫。係啦，唔會好 hurt。最慘係一個情況就係一個想揾真愛，一個就諗住喂過完個冬天就大家 bye 啦咁樣樣。咁嗱呢啲其實咁大前提嘅嘢，如果夾唔埋咧，即係咧就真係我自己就覺得無謂開始啦咁樣樣係。都所以點解咁欣賞上一集我哋嘅兩位嘉賓，即係佢哋好清楚自己係要揾真愛嘅，我要揾嘅係結婚對象，所以一埋牙未拍拖之前已經大家知道，咦冇呢個剔剔喎，咁唔使開始咯。係啊，無謂嘥時間啊，嘥感情啊咁樣。咁喺認識自己嘅過程當中都係好緊要㗎。我哋成日都話要有擇偶嘅條件，以前就興講咩型英帥靚正啫，但係呢啲中學年代就話啫，到你真係揾到個惡巴翻嚟，有幾多個可以過人生㗎？咁好啦，我哋成長啦，都會認識自己多啲啦。有啲乜嘢嘅 checklist 我哋可以睇下，究竟自己喺求偶之前點樣可以認識自己呢？呢個好緊要，即係經常咧，我覺得即係去尋找真愛啦，尋找愛情咧，先唔好係
哇，去諗點樣揾啊，係啊先自己去睇翻你自己係想點先。係咁我覺得有一個嘅心理學家咧講嘅嘢好好嘅，咁就係咧University of Toronto 嘅心理學教授咧就係 John Alan Lee。咁佢就話其實我哋每個人咧都有一個愛情風格嘅。咁首先要知道自己嘅love style 係乜嘢嘢先。譬如好簡單，有一啲咧睇愛情係咩浪漫愛啦，即係話佢要即係睇到對方，佢要係通電嘅，佢要係覺得咁樣好浪漫嘅，好有電影感嘅。係啊，咁所以嗱，如果知道自己係咁嘅話，咁可能你會好追求係一見鍾情嘅，係有冇 feel 嘅，同埋嗰個人可唔可以即係咧喺日常生活裏邊係製造好多浪漫感、好多儀式感俾你嘅，咁可能你就係需要一個咁嘅人。係。咁如果我唔係嘅咧，我可能現實啲嘅咧。係嗱，真係有一隻 love style 咧，就係現實愛嘅喎。咁嗰一隻係點樣咧？就係嗱，愛情係點樣體現咧？就係從現實生活上體現嘅，就係話你如果愛我，你就要幫我或者係滿足我生活上邊嘅條件啦，咁樣樣。係啊，即係現實嗰一種嘅現實喎，真係好現實嘅，係經濟上面嘅現實嗰種啊。冇錯。啊咁嗱，如果有啲人係覺得愛係現實愛嘅。咁佢去睇嘅時候就佢未必係會去睇浪漫啦，佢唔係好需要話係咪真係有通電啊咁樣樣，可能佢會去揀嘅就係話喺我認識嘅人當中，邊個可以提供到我最多嘅最好嘅條件咁樣樣咯。OK，嗱咁呢個就係你自己嘅衡量啦。係，頭先你又話有6種唔同嘅風格，係啊。第3種係咩咧？嗱有啲係遊戲愛嘅，即係話愛情咧係要刺激嘅，要新鮮感嘅，係要經常有一啲驚喜嘅、開心嘅。咁好啦，如果你係一個咁樣嘅愛情觀嘅人，咁你真係頂唔順啲好悶啊、好穩定嘅人咯喎。咁所以就要知道自己係一個咩人，你先會可能揾到一啲真係夾到你，可以喺你個愛情嗰個嘅期許或者期望裏邊，可以即係啱啱真係 feel 到你嗰個即係需要咯。係。咁如果我真係唔係遊戲式，我係好簡單生活嘅，有冇一個風格又啱我呢？有啊，有一啲叫做即係友誼愛嘅。咁可能咧，即係友誼愛佢去睇嘅就係。呢個人係咪我係會當佢係一個好好嘅朋友去傾訴咧？有啲乜嘢嘢我係第一個我會係想同佢分享啦。或者係呢個係我一個好信任嘅人咁樣樣。咁所以如果係友誼愛嘅話，佢哋可能唔會好 buy 一見鍾情嘅。係，因為呢啲好危險噶嘛，即係要行落去睇下我信唔信得過佢先，睇下我哋相處嘅時候係咪好自在、好舒服先咁樣。即係可以慢慢去建立一個信任啦，同埋睇下大家即係真係溝通嗰方面係可唔可以係好深入啦。即係真係一個即係知己同埋好朋友咁樣樣咯。嗱，咁好似玩心理測驗咁樣樣啦。最後2個係咩咧？哇，有一啲咧係佔有愛啊！係，即係佢要覺得就係我要係喺你生命中咧係最重要嘅人 ，Number one， 係重中之重，係啊，要成日黐住嘅咁樣樣，即係佢係嗰個愛係不能夠容許其他嘢嘅。呢個真係要揾一個人先至夾得到嘅。咁啊嗱，所以如果你係咁嘅話，你就要揾一個真係好聽話嘅人，同埋係可能即係佢真係亦都係即係都要係好唔介意就成日大家一齊黐住嘅，咁先 work 到咯。佢都要想有呢一種嘅風格嘅生活，冇錯，咁先至可以繼續行落去㗎嘛。係啊，係啊。咁最後一種人係咩咧？有一種咧就係奉獻愛嘅。即係嗰啲係即係我諗係好多父愛同埋好多母愛，係媽媽 feel。即係佢會覺得愛係點樣？我要表現咧就係我係要付出嘅，我係要不停咁樣為到對方大大小小。即係每一日去付出嘅咁樣樣，咁所以呢一種愛咧，其實唔係個個受得㗎，都幾 heavy 㗎，亦都唔係個個可以做到呢件事。冇錯冇錯，咁妹仔性格嘅，真係唔係個個都得㗎嘛。咁所以就係話如果知道自己係一個咁嘅風格嘅人咧，咁就可能要揾一個咧，就真係識欣賞你，即係每一日付出，即係都好 appreciate 嘅人咯。如果唔係咧，其實真係都頂唔順㗎咁樣。係嗱，咁認識咗自己，知道係邊一種嘅愛情嘅風格之後咧，就去揾一啲符合到你嘅風格嘅人去做你嘅伴侶啦。呢個係一個相當之好嘅擇偶條件嘅第一步。
因為起碼你可以清晰地界別到究竟呢一個人係唔係中到我呢種風格嘅咧，咁然之後先再決定究竟係唔係可以一齊拍拖，可以開花結果到咧。不過咧，真係有一樣嘢都要補充嘅就係呢個風格咧就唔係死嘅，唔係即係梗咗嘅。咁我哋每一個人咧，即係可能有唔同嘅經歷嘅時候，我哋對愛情咧嘅領略啦，或者係個睇法咧，可能係唔同嘅。即係可能譬如有個人可能年輕嘅時候係遊戲愛嘅，咁但係可能刺激過後，攰啦，或者不外如是啦，咁不如友誼愛原來舒服啲喎，咁樣，所以係唔同嘅經歷咧，或者唔同嘅人生階段咧，都會有唔同咧嘅即係愛情嘅風格嘅。都係嘅。嗱，講開啦，我哋話就話有啲人會中意列晒所有可能30幾個擇偶條件啦，但係當你真實落到戰場嘅時候，係唔係真係揾得可以剔到30個剔嘅人咧？係心理學家話咧，呢啲咁嘅剔咧嚇，我要即係列出個擇偶條件，然後你咪就係喺你個人群當中就揾睇下有冇人符合咧，呢一樣嘢係完全冇意義嘅，完全冇意義嘅。點解咧？因為其實嗱講真，我哋咧即係通常正常人咧，嗰啲擇偶條件咧，其實都係差唔多嘅。我要佢係 nice 啦嚇，對我好啦，錫我啦嚇咁樣樣啊，或者外形係點點點啊咁樣樣。咁嗱呢一樣嘢其實唔代表，即使有個人出現咗啦，剔晒，唔代表咧你哋嘅關係咧就會係好美滿同埋幸福嘅。反為有一個重要嘅指標，我哋要去睇咧，就係話你同呢個人啊相處嘅時候，佢有冇一啲咧嘅情況你係可以剔嘅咧？就反為要去睇翻嗰個相處嘅情況啦。包括就話，咦，我同佢相處嘅時候，我係咪可以做到自己，好自在嘅，好自如嘅？呢個都好緊要，我覺得。都係嘅。同埋咧一啲嘅小觀察咧，都真係可以睇到嗰段關係係咪長久嘅。係，我哋揀咗一個已經拍緊拖嘅對象啦，下一步就可能真係會再諗長遠啲，會唔會真係所謂結婚生仔咧？又再下一步去建立家庭啦。我都嗰陣時咧，有啲朋友會係大家知己傾嘅時候咧，就話其實你會唔會可以想像到你而家嘅呢一個拖友就係你下一代嘅爸爸或者係媽媽？呢個係好大嘅反思嚟嘅喎。冇錯。當你有小朋友嘅時候，你先至會見得到究竟你隔離呢一個係唔係你理想中你嘅下一代嘅父或者母咧？係冇錯冇錯，係啊，因為呢個就真係好現實啦。即係咩意思咧？就係你真係要睇下，哇！即係佢有冇即係裏邊有啲特質，我係唔想我啲下一代係好似佢咁嘅。咁呢個就係即係變咗係一個好實在嘅一個問題，即係擺喺面前咯。咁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指標嚟嘅。因為實在係照妖鏡嚟嘅。譬如話你嘅另一半有啲嘢你係睇唔過眼，但係因為你愛佢啊嘛，你包容佢啊嘛。成地都係物啊，或者全個洗手間都係粒粒亂嘅時候，你容唔容忍到你第時個仔都係咁樣嘅行為先？然之後做阿爸都係咁啫。呢啲就係一個好好嘅反思空間咯。冇錯冇錯。咁除此之外咧，其實即係一啲相處嘅 tips 就係，即係你會會唔會覺得，咦？即係我同佢溝通係暢通無阻嘅，即係大家都有啲默契嘅，嚇，即係你覺得好好笑嘅位，你笑到即係咧即係咔咔聲嘅時候，佢問你有咩好笑啊？哇！咁啊死啦！次次解釋即係其實都幾 turn 咯。係啊。咁嗰個默契係咪暢通咧？同埋你哋係咪開心嘅咧？開心嘅 moments 係咪多嘅咧？你哋嘅歡笑嘅時間係咪多過嗌交嘅時間？反為呢啲嘅相處嘅 tick 咧，係其實可以預測到嗰個關係究竟係咪長久同埋幸福咧，多過係嗰啲真係型英帥啊、nice 啊、對我好啊，即係嗰啲咁嘅外在嘅條件咯。係啊，嗱，趁住聖誕期間咧，愛意咁濃厚嘅一個節日咧，又可以回顧翻各位仲係 sweet 密運中嘅朋友咧，始終。Love is blind 係咪？即係愛係會令到大家睇唔到好多嘢嘅，即係情人眼裏出西施，佢永遠是對的嗰啲，真係就係聖誕期間係特別之濃厚嘅。不過當你搣開咗呢一啲嘅咁濃濃嘅愛意之後，有冇啲嘢其實，咦，原來我係朋友之間都接受唔到嘅咧？係啊，有啲心理學家咧就發現好得意，我哋咧其實好似 double standard 咁嘅，即係咩咧？就係我哋對即係咧一啲部隊啦或者情侶咧，好似咧嗰個嘅要求咧係低啲嘅喎，咁所以咧個心理學家咧就係即係反為提醒我哋咧，就係你要問自己啊，呢個人如果我唔係同佢做情侶，我淨係同佢做朋友嘅時候，我可唔可以同佢做朋友咧？例如點咧？好簡單，我哋接受唔到朋友
講過嘅嘢唔算數啦，朋友口輕輕應承過你嘅嘢冇咗一件事啦，朋友對你態度好差啦，或者係呢個經常出賣你啦。如果我哋係一個朋友嘅咁樣嘅 context 嘅場景底下，我哋接受唔到。但係點解我哋會接受到個伴侶咁樣對自己呢？咁好多嘅心理學家就睇返就好得意喎，即係話有一啲人呢係佢如果呢個係我朋友，我唔會再同佢做朋友啦，絕交嘅即刻。係 OK， 好啦，咁但係佢反為會忍受到自己嘅伴侶出賣自己啦，或者係好多時即係做錯咗咁，然後即係原諒又再做錯啦咁樣或者即係對自己咧個態度好差啦咁樣。咁所以即係心理學家睇咗呢啲咁嘅研究，其實都會做一個提議咧，就係先問下就係如果呢個人我純粹同佢做朋友，我得唔得咧？定係我想同佢絕交咧？咁樣。咁呢個都係一個好嘅指標嚟嘅。真係有好多唔同嘅 tips， 希望大家都可以嚟緊有一個愉快、溫馨、浪漫嘅聖誕節 ，Merry Christmas！ 咁如果有啲咩問題嘅話，記住 WhatsApp 俾我哋或者 email 俾我哋都可以㗎。最緊要 subscribe 嚟健康好人生嘅 YouTube channel。下個星期再見啦噃，拜拜！喂，睇完片唔好走住啊！記得要訂閱我哋會繼續同大家分享健康同埋養生資訊，陪大家追求健康，享受精彩人生。